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返嚟我嘅 channel，我係啫喱。北芪亦都有人叫佢做黃芪嘅，喺中醫角度嚟講咧，佢同人參嘅功效係相近嘅，但係咧佢就屬於平性啦，就唔會有人參咁燥嘅，所以咧老人家同小朋友都可以食用㗎。北芪佢係補氣養血嘅中藥嚟嘅，尤其咧適合氣虛乏力、血虛而精神不振、慢性腎炎同埋患有糖尿病嘅人士食用嘅。咁我呢度咧就用咗大概30個 gram 左右嘅北芪啦。紅蘿蔔佢含有豐富嘅多種維他命啦，佢係純天然嘅維他命丸嚟嘅，而且咧紅蘿蔔仲有控制血糖同埋對抗癌症嘅功效添㗎。我呢度咧就用咗一條大概200個 gram 左右嘅紅蘿蔔啦。你哋今日好嗎？留言話我知你哋今晚想飲咩湯水啊！祝你有開心愉快嘅一日。粟米佢所含嘅黃體素咧，有延緩眼睛老化嘅功效啦。另外咧，佢對身體虛弱、氣血不足引致嘅面色蒼白暗黃、呼吸短促、個人咧好易攰呢一啲嘅症狀都有非常之好嘅食療功效㗎喎。若果你對我嘅食譜有任何疑問嘅話，請你將個問題寫喺下邊評論區嗰度啊，我係非常之咁樂意同大家一齊討論㗎。50個 gram 左右嘅海玉竹啦，佢喺中醫角度嚟講咧係入肺、脾、腎經嘅，佢對於肺燥咳嗽、腰膝酸軟、耳鳴呢一啲嘅症狀咧都有非常之好嘅治療功效嘅。30個 gram 左右嘅黨參啦，佢有補中益氣、生津養血嘅功效啦。對於中氣不足、氣虛血弱引致嘅頭暈耳鳴、雙眼乾澀都有非常之好嘅治療功效嘅。100個 gram 左右嘅栗子啦，佢含有豐富嘅維他命 B 群，佢可以幫助消除疲勞啦。另外咧，佢仲有補腎嘅功效啦。對於女士嚟講，補腎養血係必不可少㗎。40個 gram 左右嘅花豆啦，佢有去濕養血、健胃強腎嘅功效嘅，而且咧佢仲含有豐富嘅蛋白質啦，對於身體虛弱嘅人士嚟講係非常之友好㗎。仲有2粒健脾補氣養血嘅蜜棗啦。80個 gram 左右嘅腰果啦，佢含有豐富嘅鈣質，可以強化骨骼，對於經常腰膝酸軟、軟攰無力呢一啲症狀咧，都有非常之好嘅食療功效嘅。上述嘅乾品喺製作嘅過程中，難免會沾上一啲嘅沙石塵啦，甚至乎係我哋肉眼睇唔到嘅蟲卵啦，所以咧，通常我會將佢哋清洗3-4次嘅。同埋我會將呢一個湯水嘅所有食材用料 list 咗喺呢條片嘅最後啦。如果各位有興趣煲呢一個湯嘅話，請你將條片睇到最後就可以一目了然㗎啦。為咗避免各種營養元素同埋藥效嘅流失，上述嘅乾品喺煲湯之前都唔建議提前去浸佢嘅，只需要將佢哋清洗乾淨就可以用得㗎啦。今日我會用電子湯煲嚟煲湯啦，所以咧我會加入大概2.5 litre 至到3 litre 左右嘅清水落嚟啦。個湯煲滾咗之後計時煲佢150分鐘嘅。哇，好香啊！一陣北芪獨有嘅豆奶香味撲鼻而嚟，真係聞到都已經流晒口水啦。呢個雖然係一個素湯，但係佢煲出嚟嘅味道都係非常之濃郁㗎。咁呢個湯我就唔會落任何調味料㗎啦，淨係食材嘅味道都已經令到個湯非常之鮮甜啦。個湯飲落非常濃郁鮮甜，所有嘅豆類煲到又腍又綿，真係湯渣我都唔捨得嘥㗎。不如今晚你都試下煲呢個好味得嚟又有益嘅湯水啦。若果你都鍾意我嘅食譜，請你俾 like 同埋留言話我知啦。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， 順便撳埋隔離個鐘仔啊！多謝晒你嘅收睇，我哋下一個食譜再見啦，拜拜。